Turn your card. This one. Yes, so you take number 1, 2. There we go. Very good. Purple. 開心樂意我好嘢，唱啊唱啊唱齊唱唱歌，天天沒發現，來吧聽一聽，喵聽。冇關要兩手執。收埋最後。準備咗6樣嘢，放低俾小朋友望下，係浮定沉啊，小朋友？放落去啊！擦膠係點樣啊？邊個想一齊望下？好，係啊，你望下。哎呀，俾你望下。好，耶！點啊？係喎，係藍色喎，咁幫你同埋心你都幫我一齊。除咗裝多啲嘢，仲有一個㗎。我哋咧要尊重食物啦，攞啲蒸籠裝住點心，講嘢嘅人啦，大家一齊食飯啦咁。哇！我哋嘅嘛，但係我會喎。嗨嗨天，嗨嗨天。都好啦，同你隔離嘅小朋友合作，一齊大家好，我係卓思英文學校暨幼稚園嘅廖鳳香校長。學校係喺1987年創校嘅，由一間私校演變成為一間非牟利嘅學校。一直以嚟，我哋都係喺青衣區為2至6歲嘅小朋友咧提供一個優質嘅教育服務。我哋幼稚園咧係推行2文4語嘅，除咗中英文之外咧，我哋仲有日語嘅學習。讓小朋友從小能夠接觸唔同嘅語言同埋文化，我相信學習多種語言係有助提升小朋友嘅自信心同埋溝通嘅能力。卓思嘅學生升小學嘅時候，佢哋嘅成績都好優異嘅。學校由 K2 開始，我哋就為家長同埋小朋友提供唔同程度嘅支援，包括一啲嘅小一簡介會啦、參觀嘅活動啦、模擬嘅課堂啦，呢等等咧，我哋都希望同學同埋家長都能夠一齊提早做好一個準備。喺我哋學校嘅活動裏邊，最特別嘅咧就係1年1度我哋為高班嘅學生舉行嘅校內宿營。小朋友喺星期5 7點鐘入營之後，就到第2日嘅12點鐘出營。喺呢一個過程，我哋能夠訓練到小朋友嘅自信心，同埋佢哋對新環境一個適應能力。佢哋要幫手搭營帳啦，幫手鋪床鋪啦，自己照顧自己，一整晚同佢身邊嘅同學同埋老師一齊度過，係一次難忘嘅經歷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卓思英文學校暨幼稚園嘅課程特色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大家瀏覽我哋嘅網頁。卓思